唱名家族嘅3拍小屋。咁同頭先一樣啦，我哋需要咧為以下嘅樂句咧加翻小節線。呢度咧我就唔重複去示範，呢個就交俾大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需要聆聽旋律啦、搭節拍啦、拍節奏同埋唱出唱名。咁樣睇落好似好多嘢喎，冇錯。但係我哋可以咧逐個部分咧一齊去試嘅。咁到第3個步驟咧就係彈右手同埋唱出唱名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聽一聽個旋律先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試下咧搭個節拍喎，即係用隻腳搭個基本拍，1、2、3、1、2、3。係啦，咁喺打節拍嘅時候咧，我哋注意每一拍咧都要平均同埋穩陣嘅。咁當然啦，一開始咧協調上咧可能會冇咁順啦，但係練習多啲咧就會習慣啦。我哋最重要咧就係能夠咧用我哋自己咧成為一個拍子機，就唔係要借助外邊嘅拍子機咧嚟控制我哋嘅速度，而係咧我哋控制到自己嗰個速度，係啦，咁就得啦。咁其中一個竅訣咧就係唔可以心急啦。好多時心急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忘記咗數拍子喎。大家留意下啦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加埋拍節奏啦。所以咧又要腳踏拍子，1、2，起。呢個都難㗎，所以咧我頭先中間嗰度咧其實有少少棘住咗，但係唔緊要，大家咧練習多啲咧，一樣咧係會練到冇問題嘅。咁到最後啦，我哋就試下加埋個唱名咯喎。所以咧，我哋有4樣嘢一齊聆聽旋律、搭節奏、拍節拍同埋唱出唱名。好，而家我哋一齊嚟喎，1、2，起。哆咪嗦哆咪嗦發咪發嗦，哆來咪發咪來哆。而家我哋咧就一齊去彈右手同埋唱出唱名，準備嚟喎，1、2、3。哆咪嗦哆咪嗦發咪發嗦，哆來咪發咪來哆。冇錯啦，咁我哋要多啲唱咧先至習慣嘅。點解我哋成日咁強調去唱呢？因為我哋需要咧培養一個意識，當我哋彈琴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咧同時唱到旋律。當然更加叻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唱埋伴奏嘅。咁或者咧，當你彈一啲多聲部嘅音樂嘅時候咧，你可以任意咧唱任何一個聲部亦都可以。呢個咧係我哋嘅目標嚟嘅，大家多啲練習啦。